日阿勇帶大家有睇過呢個項目嘅話，佢係屬於零星片區嘅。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睇嘅話，就係我哋個正對面正對面就係呢個項目嘅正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商超嘅。呢個商超嘅話叫新會城呢入邊嘅話，基本上有2、3成咁上下嘅。基本上你想喺入邊買乜嘢都可以滿足得到你，衫褲又好，更衣又好，或者飲茶又好嘅休閒娛樂嘅，基本上呢度一站式全部可以滿足到你哦。但係隨住我哋嚟睇嘅話，我哋我個左手右手邊就係出行嘅，呢度又有巴士，直接可以去到深圳沙田地鐵口站嘅，所以出行同埋買嘢嚟講，佢係非常之便捷嘅。而且我哋呢個盤嘅話，佢而家最售嘅話就係80幾平方到135平方唔等嘅，即係有2種選擇，有帶毛坯嘅或者大裝修交戶嘅。毛坯嘅價錢嘅話就係去到7000多蚊一個平方，而且呢個片區嚟講嘅話，佢係非常之高、非常之好嘅，而且商業嚟講佢都係做得非常之成熟。大裝修嘅話就係8000多蚊一個平方就可以攞下噶啦，即係具體點樣揀嘅話要睇你自己。每個月月供嘅話就係2000多蚊，而且佢呢度租金嘅話都可以達到1800、1900蚊咁上下噶。而家我哋上去睇睇呢個項目嘅園嶺先。Hello， 而家嘅話我哋就嚟到呢個項目嘅下面嘅一個園林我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環視一周睇睇呢個園林嘅話，佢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而且呢個項目嘅優點大家可以睇睇嗰啲樓間距嚟講係非常之闊嘅，所以第一個對隱私，第二個對視野嚟講，佢係非常之好嘅。而且呢個項目入邊配套嘅話，佢有夜光普渡同埋小朋友遊玩嗰啲，同埋游泳池嘅全部都有嘅。而且隨住我哋嘅鏡頭，我哋個左前方嘅話，佢呢度有一個板樟嶺公園呢個板樟嶺公園嘅話，佢行嘅同時跟上山頂嘅話，仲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大亞灣嘅視野係非常之唔錯嘅。而家呢個項目最售個戶型嘅話，就有80平方到135平方唔等嘅，即係2房到5房嘅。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我哋上去睇房。Hello， 阿勇而家帶大家嚟睇嘅話，呢個單位嘅話就係88平方嘅，佢係做到3房2廳2衛2廚嘅一廚嘅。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呢度一個油庫嘅一個油庫嘅話，到時呢度呢個位你可以做埋啲酒櫃或者鞋櫃喺度，空間都揀到足嘅。而且呢個開發商嘅話，到時佢呢啲門係有帶嗰啲密碼鎖嘅，所以安全係數嚟講嘅話都會比較高好多嘅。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L 型嘅嗰個廚房噶啦，可以睇下咧，廚房啲空間感嚟講都係可以下都唔會話唔足到時呢個位嘅話，你可以將呢個佢係屬於飄窗位嘅呢個位話到時你可以打埋佢呢個放埋個冰箱喺度都可以嘅具體啲嘅話點樣放就要睇你自己嚟設計嘅呢個對出嚟廚房對出嚟出邊呢度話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噶啦呢個四人坐嘅餐廳位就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3.6米大開間嘅一個客廳噶啦可以睇睇客廳嘅話闊度嚟講都算可以下嘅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呢度有差唔多成10個平方嘅一個陽台噶啦呢個陽台嘅話，到時你呢度可以按照呢啲樣板咁樣嚟設計都幾好下噶又可以方方正正，又可以慳地方呢度放埋啲洗衫即係我哋平時如果比較污糟啲衫褲嘅話，用手洗嘅話可以放喺呢度放個洗衣機位嗰邊有埋啲花花草草，搬張凳仔喺度咁樣諗下都係幾舒服舒適下而且可以睇睇我哋呢個盤嘅話，佢係屬於連身嘅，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睇睇呢邊啲商業呢度嘅話，佢附近嚟講嘅話100米唔足嘅地方，佢就有2個商超嘅，可以新會城可以睇到入邊啲即係你要買嘢行街乜嘢話，基本上呢度入邊全部都可以買得到噶啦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你睇嘅話，就係我哋嗰個次臥噶啦呢個次臥嘅話，可以睇睇有13個平方上下，加埋啲飄窗同樣佢呢啲飄窗嘅話都係唔計入面積嘅。有時我哋呢度可以擺埋一個1.5米左右嘅床呢個位嘅話，我哋可以做埋啲衣櫥或者你嫌呢個位唔中意放呢個位做衣櫥嘅話，呢邊實都可以噶做埋啲衣櫥咁樣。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呢間房個位置佢係屬於足夠噶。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一個陽改房個。同樣佢啲陽改房嘅話，我哋呢邊啲開發商都係俾到最大嘅優惠俾大家，都係一半面積，佢係唔納入嘅，所以係屬於全整送嘅。到時呢間房嘅話，你可以做兒童房或者做書房嘅話，具體嘅話就係睇你點樣安排嘅咯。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咯呢個主人房可以睇睇戶型嚟講，佢都係非常之方方正正嘅我哋飄窗加埋我哋1.8米左右個大床，兩邊嘅話就有50公分嘅一個床頭。
後櫃哦，就做埋到時呢邊實嘅話，你可以做埋衣櫃，而且哦呢個88平方主人房嘅話，佢同樣係都要做到一個主即係洗手間喎，主衛生間我可以睇睇自帶嘅，所以嚟講佢係特別如果啲屋企啲年紀比較大啲嘅夜晚黑咁樣嘅話，就會比較好多嘅。而家呢個戶型嘅話，88平方總價嘅話，先去到62萬，月供嘅話都係2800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嘅，而且係現房嘅哦，有大裝修㗎，同埋唔大裝修㗎，就係睇你點揀㗎咯。如果對呢套房有心水，加我微信帶你睇。